大家好，我係貓哥啊。今集我哋嘅主角咧就好似漆黑中嘅螢火蟲一樣啦。咁佢就係 Rocket Bunny 啦。咁啊，再配上一架較為斯文嘅 S15咧，經過咗 Rocket Bunny 嘅改造之後咧，變成咗一個哥斯拉啦。咁啊，非常之強勁嘅一部車啦。咁啊，今集我哋係由 Mini GT 出嘅呢一部車嘅。咁啊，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我啦。喺講今日呢架車之前呢，咁我哋又簡單咁講下 Rocket Bunny 呢個牌子啦。咁相信喺改裝圈入面冇人唔識佢哋噶啦。咁啊，三普慶啦、RWB 嘅中井啦，以及 LB 嘅加藤呢，咁啊可以話係喺改裝圈入面嘅中流砥柱啦。咁啊，講少少關於三普慶嘅資料啦。咁其實佢係出生於呢個光山縣嘅。咁佢後生嘅時候咧，已經對汽車文化咧已經非常之熱愛啦。咁佢畢業咗之後咧，亦都加入咗維修公司度做啦。咁啊，亦都對咗呢一個改裝咧產生咗濃厚興趣啦。咁啊，佢之前咧喺未成立品牌之前，亦都為個 LB 去製作過一款經典嘅款式嘅。咁啊，經過日月洗禮之後啦，喺07年嘅時候亦都創立咗自己嘅品牌 Rocket Bunny 啦。咁憑佢個獨特嘅改裝風格咧，深受大家嘅喜愛啦。咁啊，佢最著名嘅一個作品咧就係呢個86啦嘅 Rocket Bunny V1 嘅套件啦。咁啊，時至今日大家都非常之津津樂道嘅一款啦。咁啊，今次呢一部 S15咧，亦都係佢點解會揀呢部車？因為覺得呢一部車咧個可塑性以及嗰個造型咧，亦都非常之符合佢嘅風格啦。咁啊，將一架車身較為簡潔嘅線條去進行一個多方面嘅改裝啦。咁啊，最後啦，呢架車亦都有個招牌嘅豬仔圖案啦。咁啊嗱，好多人都喺度問話呢個豬仔究竟點嚟啦？咁我翻查資料呢，話嗱，呢個係傳說講嘅咋嚇。咁就話呢，日本人咧覺得豬仔呢係有一個帶來財富同埋好運啦。咁啊，所以呢，三浦先生呢，亦都將佢畫成咗佢嘅一個設計圖案啦。咁啊，大致就係咁啦。我哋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咁咧大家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一嚟到呢已經係相當吸引噶啦。咁其實咧喺個塗裝方面咧，個顏色我會叫佢做一隻咩咧？抹茶金屬青綠色嘅。咁啊，再配上一個Rocket Bunny 嘅呢個 S15嘅大包圍啦。咁啊，再加上佢車身上面有啲招牌嘅豬仔圖案啦，非常之得意啦。咁啊，四周圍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標誌性嘅圖案嘅。咁啊，將一架咁斯文嘅車改裝成一架咁暴力嘅哥斯拉啦。咁呢一個套件真係功不可沒嘅。咁啊嗱，成架車咧先講少少啦。整體喺個金屬塗裝方面啦，亦都係非常之靚嘅。佢嘅珍珠粉啦，即係入面嘅金屬粒子咧係偏幼細啦，咁令到成個質感好均勻嘅發出嚟嘅顏色，亦都令到呢一隻抹茶青綠色咧更加之有一種閃閃生輝嘅感覺啦。咁啊，另一樣嘢當然就係佢一啲渦釘嘅設計啦。咁咧，我一次過亦都會講晒成部車嘅所有嘢嘅，要由頭講到落尾啦。咁今次喺內籠入面咧都做咗輕微嘅上色嘅，咁到時大家可以一齊睇下啦。咁最緊要係咩啊？呢部車其實係一個有版權有 license 嘅一部車啦。咁啊，係咪更加有意義先？咁啊，真係叫做咩啊？正牌啦，揸正牌啦，係啦。咁啊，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一嚟到呢，其實當然就係呢個大頭鏟嘅部分啦，非常之暴力粗獷啦。咁但係成件事呢，就令到成架車個整體嘅車身長度感覺就好睇咗好多嘅。咁另一樣嘢，頭泵把嘅位置啦，每一粒渦釘嘅位置呢，上色均勻度係 OK 嘅。值得留意嘅位置就係呢一個斜斜地嘅呢個頭泵把嘅呢個斜度啦，呢個所謂嘅梯形嘅樣啦，係準確嘅。另外有少少咩嘅驚喜位呢，就係呢個入風位啦，原來有偷到窿嘅。我啱啱從反光位置可以睇到裏邊係透翻嗰個冷卻器嘅位置啦，哇，非常之正。因為有時候呢啲位呢係淨係做咗上色嘅啫，咁呢度完全偷窿，加好多分啦呢啲位。嗱，冷卻器嘅位置係 Greedy 嘅。另一款呢就係6666啦，咁啊兩款嘅，咁啊可能喺另一款車會出現㗎啦，或者喺其他顏色上面會出現啦。咁啊好啦，講完呢個頭嘅部分啦，咁啊頭燈嘅部分亦都做咗分黑嘅設計啦，非常之靚嘅。佢冇話喺裏邊呢偷工減料話我做咗分黑，咁我就唔做色啦，依然都係有上色嘅。咁呢個位置亦都值得加分啦。豬仔圖案非常可愛嘅。呢隻我都幾中意呢隻豬。嗱，頭感嘅部分咧係帶有少少斜度嘅，大家從反光位置可以清晰可見啦。咁同埋水擠嘅位置亦都有做到上色嘅，咁呢個亦都係要加分嘅位啦，令到成個
車嘅頭部分咧係值得有個還原嘅狀態啦。咁另一樣嘢亦都係沙板嘅位置啦，每一粒窩釘咧會清晰可見啦，亦都咧唔會話好凹，為咗突顯個線條，而且個順滑度咧由呢一個車門位置一路落到頭泵把嗰個細節刻畫咧喺紋理上面亦都適中嘅，咁啊呢啲亦都值得一讚啦。咁啊最主要咩咧？今次呢一個車鈴嘅部分咧係唔使再額外去買㗎，佢本身已經包咗呢一款嘅十字鈴，所以有啲網友問我，喂，佢呢架車係咪已經改咗鈴？我話唔係啊，本身係咁嘅，只不過我用咗boot tab 啦，犧牲咗佢個推喐得嘅情況，就改成一個少少八字腳嘅，令到整體嘅效果會更加立體啦。咁啊大致就係咁啦，車頭部分咧非常之滿意㗎啦。咁亦都玻璃窗頭玻璃窗都唔需要講，可以清晰見到㗎啦。好啦，咁我哋講完車頭部分，我哋講下車側嘅部分。好啦。喺車側嘅部分咧，可以話係叫做改動得最大部分嘅一個位置啦。咁點樣可以將一架咁斯文嘅 S15 改到而家咁嘅樣咧？咁啊真係哥斯拉咁嘅樣咧。咁啊尾沙板嘅位置係大大去做咗一個提升嘅作用啦。咁呢一份嘢咧係由尾沙板一路落到側裙嘅一個連接嘅。咁喺呢一個位個銜接度咧，亦都係適中啦。浸油嘅厚薄度咧，亦都 OK 嘅。而且咧可以清晰咁見到每一粒窩釘嘅設計啦，亦都係可以見到啦。咁最緊要咩咧？入油箱呢個位置呢個噏位咧，其實我自己都有做過一啲沙板位嘅。咁呢個位置嘅彎曲度咧，唔會話出現唔自然嘅狀態啦，亦都係令人滿意嘅。咁最後一樣嘢啦，呢一隻青綠色咧，其實會好顯啲灰色痕嘅，會出現裙邊啊，咁都係冇嘅。咁呢啲位置亦都要讚下啦。可以見佢哋喺噴工上面真係而家係準確㗎啦。唔使擔心話佢哋再口油啊或者各樣嘢。有陣時候可能因為佢可能唔同嘅顏色咧，的而且確會出現一啲話所謂嘅口油，但係我諗應該 OK 嘅。大致嚟講話其他可能白啊、黃啊嗰啲，其實佢哋都好準㗎啦，而家都，所以我都係咯，唔使再點講㗎啦。值得留意嘅位置係咩咧？就係呢個大個嘅尾擾流嘅部分啦，令到佢成件事咧嗰個完整性係提高咗好多之餘咧，值得留意嘅位置就係呢一個膠件嘅位置咧係非常之立體啦、銳利啦，以及最重要咩啊？裏邊一啲凸起嘅釘釘位咧，摸上去係有質感之餘咧，仲要係立體嘅，每一粒圓形咧唔會覺得好似好糊啊、好模糊嘅感覺。呢個位咧，我覺得係真係佢哋嘅細心位嚟嘅，令到成架車嘅整體嘅喺車尾嘅部分嘅展示能力咧係高咗好多嘅。好啦，咁我哋講完啦，又講下車尾嘅部分啦。其實咧，本身咧呢架車我買翻嚟，我諗住執嘅，諗住執色㗎啦，即係改啊或者睇下點樣。但係而家咧，佢咁樣即係少少咁樣改完之後，我已經覺得滿意啦，唔好搞咁多嘢，攞嚟收藏一流。咁算啦，係啦，因為個車尾實在太 OK 啦，所以我都唔想再搞啦，係啊。嗱，咁其實車尾嘅部分咧，尾擾流咧佔咗呢一架車尾入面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位置啦。從呢個後面嘅角度睇咧，其實咧佢每一個位置嘅厚薄度啦，以及一個稜角嘅位置啦，多角度去睇啦。咁其實佢哋突出嘅地方咧，都係適中之餘咧，唔會話出現嗰種好似夾硬吸上去啊，或者係唔啱位嘅感覺，佢係 OK 嘅，望落去係成個質感係舒服嘅。值得留意係呢一個尾擾流上面嘅呢一啲裏邊呢一個位置嘅窩釘位置啦，裏邊有啲類似係凹陷度嘅位啦，亦都係清晰嘅。印刷方面唔需要講噶啦。最後啦，當然就係佢嘅招牌嘅小型，我都唔知係咪叫做鴨翼啦。你叫做鴨翼啦，我當佢大鴨翼啦。喺個彎曲度嚟講咧，亦都係適中啦。其實咧，我自己亦都好中意 Rocket Bunny，我自己過往亦都有嘗試去改裝佢哋嘅套件咧。咁呢一隻翼嘅打量咧，亦都係比較困難嘅。水平度 OK 嘅，適中嘅，見到兩邊嘅水平度會話過分一長一短啊。印刷亦都清晰啦。最後一樣嘢係咩咧？就係呢個車尾燈嘅部分啦。佢今次有做到一個滾邊，裏邊有做到橙色同紅色嘅部分，仲有大少少銀色嘅部分咧，全部有還原到嘅。非常之靚仔嘅一款車啦。嗱，加埋我而家咁樣咧，攞 boot tab 輕輕咁樣做個少少八字腳咧，成個感覺個質感咧又再好啲啦。成架車整體嚟講真係好改裝車嘅感覺，好重嘅個味道。OK 嘅，
好啦，咁我哋講完之後，講下內籠嘅部分啦。大家會見到呢，咁其實成架車呢，因為每一架車都有少少唔同。我見到有啲呢冇裝防滾架嘅，有啲亦都有裝，但唔係咁嘅樣啦。咁但係呢，呢一幅圖嘅由來係邊呢？就係官方圖片嚟嘅。官方圖片入面呢，的而且確大概個樣就係真係咁嘅樣嘅。後面做一個清拆啦，做咗一個好大型嘅一個防滾架嘅一個加裝啦，令到佢嗰個防護性大增之餘呢，前面嘅大部分位置呢，亦都做到黑。保留翻嘅，咁啊同普通 S15有少少即係一樣啦。咁但係咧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有賽車軚盤咧，依然都係有包咗喺入面啦。咁最後亦都配上咗兩張筒椅啦。咁啊顏色上面咧，今次因為呢一隻咧係抹茶嘅金屬青綠色啦，咁我就用咗一隻抹茶色去做一個呼應嘅，再配上綠色安全帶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嗱，你哋又會問我嘅，究竟用乜嘢顏色呢？初學者，因為其實我本身係一個手殘嘅人嚟嘅，即係我對油呢啲嘢真係你話改裝我都還好啦，見得人啦。咁但係即係油顏色呢啲嘢我真係爭啲嘅。咁啊如果真係想入門嘅，可以用 AK 油。我建議，因為用 AV 油咧喺嗰個控制嗰個厚薄度嚟講比較困難啲，嗰個就唔係咁友好啦。咁對於我啲手殘人嚟講就真係有啲困難嘅。咁啊，選用 AK 油啦，AK 油唔錯。不過雖然價錢會貴過 AV 油多少少嘅，多1/3啦。咁但係你會容易好多咯，係啦。咁大致就係咁啦。我哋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我俾佢8.8分嘅。今次呢一部車呢，係令我一種意外嘅感覺，冇諗過打開出嚟係咁樣啦，有一個好濃厚嘅改裝味道，亦都係好地還原到 Rocket Bunny 嗰個細節嘅。咁我覺得係一個誠意滿滿嘅位啦，喺車鈴嘅部分啦，以及各樣嘅細節呢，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同埋恰當嘅。而且呢個顏色呢，就再經過咗即係我自己啦，再加埋一啲內部嘅塗裝之後咧，成個感覺同埋個質感咧又再提升咗啦。咁嚟緊咧會出一部紅色嘅，咁啊大家可以去有興趣嘅可以睇下啦。咁啊嗱，應該會細節上面會有少少唔同。我見到啲車鈴咧已經係變咗金色噶啦。咁有興趣嘅可以去買嘅。咁啊，算係我今個月入面開出嚟最有驚喜嘅一款車嚟嘅，因為最近呢批車大家都知啦，部都已經10分㗎啦。咁啊，呢部車真係犀利嘅，亦都係。咁啊，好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呢就已經睇晒呢部車啦。咁啊，我相信應該最近呢，即係今個禮拜呢，亦都出咗部紅色嘅 S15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嘅可以2選1都得，因為佢個外觀上面基本上係一樣嘅，只不過顏色上面或者個拉花有少少唔同啦。咁啊，大家去揀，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綠色嘅。咁啊，你哋可以揀紅色啦，係啦。咁啊，記得咧最緊要咩啊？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一定要俾個 like 我啦。咁同埋最緊要咩？俾留言我啦。咁我嘅影片咧可以多啲人知道，咁啊可以推我嘅影片出去啦。咁你知 YouTube 好慘噶嘛？如果你唔俾 like 唔俾咩嘅話，咁我真係乜都冇白做啦。係啦，咁啊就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